咁啊，講翻比亞迪啦。嗱，比亞迪咧，佢最近咧就係公布咗佢一個呢一個叫做智能駕駛啊，即係聽講呢啲智能駕駛咧係高端嘅車咧先至會包嘅嚇。咁啊，佢比亞迪最近就公布咗天神之眼啊，天神之眼。咁咧佢係有3個級別嘅嚇，3個級別。最低嘅級別咧係10萬蚊以下嘅，即係嗰啲車型啊，即係比較低價啲嘅車型。以前咧就唔方止有呢啲高級嘢嘅智能駕駛嘅，佢都包埋。咁當然智能駕駛都分好多檔㗎。咁咧佢都包埋俾你嘅，有啲有激光雷達啊，有啲係冇啊。咁佢都係智能駕駛啦。但無論如何想講乜嘢咧，就係比亞迪咧，其實佢有一個好唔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咧就同人哋減價，即係話比亞迪同其他電動車嘅同業，佢就用嗰個鬥平。咁你連嗰啲平價嘢都有天神之眼，咁即係鬥平咯，係咪？你同人哋鬥平，咁你同人鬥平，如果你鬥平係你自己啃咗佢嘅，咁都算啦，係咪？佢唔係嘅，佢同人哋鬥平之後咧，佢就壓榨佢嗰啲供應商啊，去壓榨啲供應商。咁佢話我平咗啦，我啲產品平咗，咁我成本都要平啊嘛，咁你咪要平俾我咯。嗱，咁我記得我前一排咧喺嗰個微信咧就收到一個人嘅截圖，嗰個截圖咧嗱真假我就唔評論啦，咁我只係講我睇到嘅嘢啦，睇到嘅嘢就係比亞迪要求嗰啲供應商減10%咯。嗱，咁呢個咧。如果真啊，即係我講緊如果真啊，咁啊如果唔係真咁就冇得講啦。我只係假設佢係真啦。咁啊假設佢係真嘅話咧，即係話咧佢呢間公司嘅作風咧就係佢又要同人哋鬥價格，但係佢同人哋鬥價格之餘咧，佢係要佢供應商啊幫助佢同人哋鬥價格嘅，即係代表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佢鬥平之餘，佢要佢啲供應商減價俾佢啊，去支持佢同人哋鬥平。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唔好嘅一個行業嘅做法咯，係嘛？即係你應該加價噶嘛，你同人哋鬥平咁啊，即係大家都唔好咯。啊，即係我記得勞力士咧就係話，勞力士咧就係話啊，如果我銷情唔好嘅，如果賣嘅勞力士賣得唔好，我會點做啊？勞力士就係我會減少個生產啊，即係既然都賣得唔好啦，我唔做咁多，我減少產量。OK， 但係咧好多時我哋內地嗰啲公司咧就唔係嘅。哇，賣少咗啊！賣少咗唔得啊！我要搶多啲咧就再內卷多啲。即係本來已經即係個蛋糕越做越細咧，佢為咗搶變細咗嘅蛋糕，佢就更加減價，咁啊更加內卷咯。咁啊，即係呢種文化係非常之唔好啊！即係算我咁講啦。我希望有一日我哋呢一個內地嘅呢一個製造業啦，係會擺脫呢一種鬥減價鬥平就好嘢啊，越平越正嗰種啊，嗰種心態嗰種文化咯嚇。咁啊係天神之眼咯，咁啊就係比亞迪啦嚇。咁啊我本身啦利益申報咧，我係持有比亞迪天神之眼用嘅呢個激光雷達嘅供應商嘅主要供應商嚇，供應咗80%。聽講係80%嘅呢一個激光雷達係由呢一個2498去供應嘅啊，咁咧我係持有天神之眼激光雷達嘅主要供應商2498嘅股份嘅。OK，咁呢就答咗比亞迪啦，係咪？